Yo，歡迎收聽球韻之最新一集嘅錄影節目時間啊！咁啊都闊別咗一段時間冇做錄影節目啦。咁啊，因為自從球季完結之後咧，咁啊過去呢個半月左右啦，都係全心投入呢個世界盃嘅聲音直播啦。咁都好慶幸啦，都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喺呢段時間入面咧，其實小弟喺 YouTube 頻道上面嘅訂閱人數咧都多咗唔少嘅，咁亦都有啲嘅場次啦，咁啊都有成可能千幾二千位觀眾朋友同時一齊間睇小弟嘅聲音直播，咁所以咧咁啊再次喺度多謝有喺個世界盃度睇過我嘅影片嘅朋友啦。咁啊，順便都喺度呼籲一下啦。咁啊，記住睇到呢條影片或者之前睇過我嘅片，咁啊未訂閱嘅朋友記住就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啊，世界盃啊終於曲終人散啦。咁啊，小弟都做咗29場嘅聲音直播啦，即係差唔多1/3嘅比賽啦。咁啊，包括去到最後嘅階段啦。咁啊，今年嘅世界盃我諗嗰個談論性啦，嗰個焦點話題啦，咁啊隨住所有嘅大隊最 top 嗰4隊入晒最後4強啦，然之後有啲球隊啦個晉級過程亦都係相當之辛苦，或者係相當之帶點戲劇性啦，亦都令到成個比賽增添咗唔少嘅討論度嘅，亦都有好多即係今次世界盃而引申出嚟嘅啲話題，咩一日忽然球迷啊，種種好多唔同嘅網絡現象咧，都因為呢個世界盃嘅熱潮而出現啦。咁包括估唔到咧呢場決賽，咁啊西班牙對住阿根廷嘅比賽，咁啊西班牙我只能夠講係技術性地擊倒阿根廷啦，亦都再次恭喜西班牙喺今屆嘅比賽入面咧，真係用佢哋最強勁嘅傳啊話到俾世人聽，而家當今嚟講，佢哋嗰個嘅組織啦，佢哋嗰個好似機械般精準嘅運轉啦，係冇球隊能夠擊敗佢哋嘅，咁啊所以亦都係繼攞咗上屆嘅歐國杯冠軍之後，亦都攞埋今屆嘅世界盃冠軍啦。咁我相信有睇比賽嘅朋友都覺得好有說服力㗎啦。咁啊雖然你話場面上係咪好精彩咧，贏得咁一定唔係，咁但係從來西班牙嘅足球都係咁啦，即係以往迪保斯基，以往再星光熠熠啲嘅年代，沙維恩尼斯達，咁啊教授布斯基斯，加埋前場可能阿費托啊、大衛韋拿啊，咁但係你話踢出嚟嘅足球係咪哇超級水銀瀉地、超級精彩咧？都係唔係嘅，都係傳控為主啦。咁譬如10年嗰場嘅決賽，西班牙都係加時1-0搞掂荷蘭，其實同今場有啲異曲同工之妙嘅。咁但係當然嗰場波嘅荷蘭我哋都覺得係冇呢一場嘅阿根廷咧係咁被動啦，被動到係去到加時嘅下半場先至有一腳嘅射門。咁啊，但係呢場波嘅戰術啦，或者嗰個發生咗啲咩事就唔再多講啦，反而就想講下場下嘅一啲爭議啦。或者係呢一場波引申出嚟嘅一啲風波，似乎喺世界盃決賽完咗幾日都繼續係發酵緊或者係醖釀緊嘅。咁啊，種種嘅不是啦，尤其是今年阿根廷成為大家嘅頭號公敵啦，或者係大家覺得係anyone but Argentina， 應該好多可能你身邊嘅中立球迷咧，就算冇特別支持一隊波咧，都可能對阿根廷係冇乜好感，甚至乎係討厭嘅。咁我都覺得嗰個 narrative 啦，或者嗰個上網嘅風向啊，成日都某程度上係帶動到呢一種嘅仇恨值係不斷上升嘅。咁我喺呢度咧就冇意再去所謂嘅點樣再加鹽加醋啊，或者煽風點火啦。即係我諗，如果你用客觀理性嘅角度去睇，阿根廷今屆喺場上有啲乜嘢過火嘅行為，大家都看在眼內㗎啦。即係可能由4強嘅時候，上半場對英格蘭嗰種嘅殺傷性嘅戰術啦，又或者去到呢一場波某啲球員嘅失控行為啦，例如帕利迪斯喺換咗入嚟之後，基本上好似食咗炸藥咁嘅，咁然之後完場之後，亦都有幾下不必要嘅推撞，或者直情我覺得係好似追住人哋窮追猛打，咁我自己覺得係極不恰當嘅，亦都係譴責呢個我自己覺得係呢個粗野唔文明嘅行為啦。當然亦都唔可以話南美波係咁啦，係我哋知道南美波係咁，但係咪代表係佢哋係可以肆無忌憚咁樣做咧？咁但係對於再之前嘅一啲大家所謂覺得嘅爭議，譬如對埃及個 VAR 點解
就推翻咗埃及個反擊嘅波，然之後調翻轉喺阿根廷入嘅時候，有冇睇翻埃及嗰個沙拿疑似被擊跌咧？咁嗰啲其實我開 live 嘅時候都講，我覺得冇爭議嘅嗰啲比賽。如果你睇翻嗰啲鏡頭的話，所以我覺得係一單話一單，就唔好拎晒啲嘢一齊嚟講，就覺得阿根廷係衰咁，然之後就所有嘢咧都一定要將佢上綱上線到，一定係佢係最衰噶啦。如果你話佢係好，話佢冇爭議咧，就係你偏幫阿根廷，即係最唔想其實就係見到呢啲風氣。所以今日我亦都係想趁呢一個嘅機會啦，呢個錄影嘅節目啦，去講下，亦都因為可能近期即係身邊都有啲嘅朋友，可能有啲嘅片啊、成啊，又或者大家嘅取態或者發表嘅言論都會引嚟一啲嘅爭議。咁喺度我都發表下自己少少嘅一啲睇法啦，或者係抱住一個 fact check 求真嘅精神啊。首先其實就大家覺得美斯好冇品嗱，針對美斯係咪球王，係咪有領袖風範呢樣嘢咧？我自己就覺得美斯就一定係球王嚟啦，一定係喺佢永遠喺我嘅心目中都係 GOAT Greatest of all time。即係由我細細個睇佢開始，細個佢嘅16歲開始就着住當年30號波衫，跟住19號波衫幫巴塞上陣。咁啊，及後我自己亦都喺大學嘅時候有去巴塞隆拿度交流咗半年啦。咁啊都睇咗幾場巴塞嘅比賽，現場可以睇到美斯嘅神乎其技啦。咁啊，所以不嬲有熟悉我嘅觀眾或者有睇開我節目嘅朋友，如果美斯同 C 朗，我一定係覺得美斯係好嘅。咁但係亦都唔代表我憎 C 朗啦。今屆喺美斯你睇佢嘅一啲純粹係一啲記錄上面啦，亦都冇爭議㗎啦。我諗即係佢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啦，有啲人就攞美斯今屆攞唔到冠軍，咁佢就失敗啦，抵死啦。美斯壓招啦，咁啊仲話自己係球王，咁啊抵你臨尾即係睇佢喊，可能有啲人覺得心涼啊，我覺得抵死啦。咁但係其實佢冇嘢好抵死喎，即係佢2屆帶住呢隊阿根廷都唔係話牌面上最勁嗰幾隊，佢可以攞到一個冠軍同埋一個亞軍亦都你睇全部都係紀錄嚟嘅。帶領上陣最多次數啦，世界盃34場，贏最多嘅比賽23場，係麥巴比超越咗佢嘅入球總數啦。咁但係佢21個入波都暫時係史上排第2嘅，因為都係唯一2次Golden Ball 嘅 winner 啦，亦都係最多嘅高 contribution 啦，有33個嘅入球貢獻啦，因為數都數唔晒㗎。最多嘅淘汰賽嘅入球貢獻有17個啦。史上最多助攻12個啦，最多淘汰賽嘅助攻10個啦。咁亦都係2022世界盃成功喺每一圈嘅比賽都有入波啦。咁啊連續6場嘅淘汰賽比賽有入波，呢啲紀錄嚟嘅。咁啊對住15支唔同嘅國家隊有入過波啦。咁啊亦都係唯一一個球員喺6屆嘅世界盃有助攻啦。入第2個最多嘅冇12碼嘅入波啦。唯一一個球員喺20歲以下、20歲同埋30歲以上都係取得一個世界盃嘅入球啦。咁亦都係入咗最多世界盃禁區外嘅入球啦，入咗6個波啦。亦都係最老成功連中3元嘅球員啦。咁啊以38歲咁啊357日嘅身份啦，咁就分組賽對住阿爾及利亞嘅嗰一場啦。咁啊亦都係史上第2個球員咧。咁啊出席3次嘅世界盃決賽，就係14、22同埋26年。咁我哋係講呢啲紀錄都講咗成分零2分鐘啦。咁所以而呢啲紀錄全部都唔係容易破啊。咁呢個就係美斯留下，即係都好大機會係今屆佢嘅最後一個世界盃啦。咁如果你從呢啲咁客觀嘅數字你都否定美斯嘅影響力，或者否定美斯呢個球員喺球壇上面嘅成就，咁只能夠講你就真係麻煩咯或者係你就真係因為唔中意佢，你所以先至唔承認佢咯。咁但係當然去到第2樣嘢就係大家會談論嘅就係佢嘅 leadership 即係所謂嘅領袖氣質。咁啊因為幾樣嘢啦。咁啊究竟喺比賽入面佢有冇好好咁控制自己嘅隊友啦，又或者係即係賽後嘅一啲一舉一動啦。咁首先即係我自己嘅角度，我覺得美斯其實賽前賽後其實佢同西班牙嘅球員個關係都係良好，尤其是一啲有巴塞關係嘅球員，例如賽前其實佢已經主動揾咗耶馬啦去握手啦。咁賽後其實當美斯好失望嘅時候，咁啊瞓咗即係坐咗喺地下啦。咁啊耶馬其實亦都有伸出一個友誼之手，咁兩位亦都係識英雄重英雄啊。
咁啊，Even夜馬賽後咧都有 share 就係美斯點樣去鼓勵佢啦，去書寫屬於自己嘅傳奇，書寫自己嘅故事啦。咁所以呢個後輩亦都係好肯定前輩嘅一啲説話或者勉勵嘅。咁當然大家最覺得美斯冇 leadership 或者冇領袖風範就係呢一個當帕列迪斯發咗癲啊，摩連拿發咗癲嘅時候啊，同西班牙嘅球員霎晒氣啦。咁啊，美斯冷眼旁觀，咁啊由頭到尾咧就應該望到嘅。咁啊當時當然有好多 camera 都對住佢啦。咁嗰陣啱啱完場嘅真係，咁佢又望咗幾眼，咁啊然之後就繼續選擇自己啊叉住條腰啦。咁啊然之後就繼續失望緊啦。咁我自己嘅解讀係，當然美斯係有做得更加好嘅地方嘅呢個位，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即係好 focal 或者係好外向或者係好積極嘅領袖，可能佢會埋去做和事佬，咁就展現到佢領袖氣質啦。咁但係美斯可能嗰一刻，我會覺得佢亦都係，當然我哋喺個聖人模去睇佢即時嘅判斷，當然我哋可以有好多嘅解讀啦，就係話你應該要咁做。但係有冇諗過喺嗰個電光火石之間，其實美斯嘅心情都係百感交集咧，即係可能佢諗到，我都最後一屆世界盃啦，今次又爭啲添，咁嗰種失望嘅情緒會唔會喺嗰一刻，即係我唔係嘗試幫佢開脱啊，我唔係嘗試幫佢解釋，我即係嘗試喺佢嘅角度去諗，就會唔會呢啲嘢 override 咗佢要上前去化解呢個矛盾嘅心情咧？而調翻轉咁講啦，我亦都覺得其實佢未必係有呢一個嘅心啦，或者係佢未必係其實有咁樣嘅覺悟啊，係要去做呢樣嘢。因為大家由頭到尾去認知嘅美斯，其實佢從來都係一個比較內斂啦嘅人。講好波，佢的確係當代最好波或者係史上最好波嘅其中一人啦。而呢樣嘢都係點解佢成為阿根廷嘅國民英雄，成為阿根廷可能球員心目中嘅英雄隊長嘅不二之選啦。咁當然佢嗰個嘅 leadership， 我哋話領袖氣質幾樣嘢睇啦。我覺得喺呢啲咁嘅衝突場面，識唔識得勒住自己嘅隊友咧，可以係一個 criteria 嚟嘅，係 justify 嘅。我覺得大家可以攞呢樣嘢去批評美斯，唔係一個領袖嘅好材料，係可以嘅。但係咪得單一個面向咧？我自己有啲保留嘅。我覺得可以有另外幾樣 criteria 或者準則都可以諗下，究竟點解美斯會係阿根廷人或者阿根廷球員們心目中嘅隊長之選咧？咁一就係首先佢嗰個球技啦，二就係佢多年來累積嘅成就唔使多講啦。咁就係其實佢係咪完全冇做過一啲領袖要做嘅嘢咧？咁例如最近一啲片段啦，我費事仲版權唔擺出嚟啊。咁但係大家自己可以睇到嘅，有片有真相，就係嗰個世界盃決賽賽前有電視台其實就一路 zoom 住阿根廷嗰個更衣室出到嚟之後嘅畫面，咁就見到就美斯係好 focal 好主動地去叫啲隊友冷靜啦，去忘記一切。咁然之後見到有幾個嘅阿根廷球員啦，譬如安索費蘭迪斯等等咧，好似係有啲激動啦，咁即係因為踢決賽激動啦，定係有啲陰謀論就話會唔會係遭遇到一啲唔知啲乜嘢啦？有啲傳媒直情就話會唔會係覺得累積落嚟對佢哋嘅輿論或者對佢哋嘅批評，令到啲球員嘅心理壓力都好爆煲咧？咁都係嗰句啦，即係我建議大家去諗呢啲所謂陰謀論或者睇呢啲咁片面嘅報導嘅時候咧，嘗試作啲深入少少嘅資料搜集啦。咁其實就有電視台已經係問咗麥卡里士打嘅爸爸咁麥卡里士打亦都係陣中今屆阿根廷一個好重要嘅中場正選啦。咁佢就話其實就唔關事嘅，即係 even 麥卡里士打老豆都可能影響咗啦，就問喂阿仔係咪真係咁啊？喂，你哋個心即係嗰個情緒嘅狀態講係點啊？咁麥卡里士打就當然我唔排除佢鳩佢老豆啦，咁但係就應該唔會嘅。佢就話根據麥卡里士打所講咧，其實美斯純粹係即係意思就係話阿根廷嘅球員們忘記嗰啲所謂嘅咩戰術部署啊，或者係忘記一啲太多關於戰術嘅嘢因為可能喺個更衣室入面有講咗好多西班牙嘅風格啊，西班牙點樣勁啊，傳波點勁法啊，點樣啲球員嘅走位好勁啊，點樣去製造到一啲三角傳波嘅機會。咁可能賽前就都有好多嘅一啲
精力係花費咗喺研究點樣去防守西班牙嘅身上。咁可能美斯出到嚟嘅時候，都係想激勵下大家就係、OK 呢啲嘢係重要，咁但係更重要可能係大家嘅心態，唔好咁拘謹嚇，唔好俾呢啲嘢包死住自己，反而就綁手綁腳會睇得更加唔好。咁但係當然啦，成場阿根廷結果踢落嚟都真係其實麻麻地啦。片段入面你可以見到就係美斯其實都真係隊內呢個領袖角色，佢唔係真係全程或者係永遠都係保持緘默或者係沉默，咩都唔理嘅。咁而過往你睇阿根廷好多領隊啦，或者係球員們嘅言論，亦都覺得美斯絕對係一個好好嘅 leader 啦。咁其實另外一段片就係一路影到阿根廷球員翻入去，即係由更衣室出嚟，去到個通道準備出場嘅時候咧，咁美斯其實就有同譬如阿丹尼奧莫啊，甚至乎同帕迪啊等等去主動去揸拍，主動去展示友好啊。咁呢啲其實當你係憎恨阿根廷嘅時候你就可能會忽略咗嘅一啲 behind the scene 嘅嘢，或者就算你睇到呢個，你都覺得扮嘢啦美斯或者你係覺得喂咁好正常啫。咁但係純粹好客觀地睇呢啲嘅行徑，你都會覺得美斯都真係一個 leader 啊。因為你見到其他阿根廷嘅球員，好似除咗馬天尼斯之外咧，就冇乜人去主動去同對面嘅球員寒暄。當然你都可以話喂，決賽之前有咩好寒暄啫，咁大家都係準備好自己。咁但係美斯都唔介意去行多一步嘅時候去 show 自己嘅友好啦， show 自己嘅善意出嚟俾對手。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嘅領袖，一個體現嚟㗎。當大家可以插佢 OK， 我都再次重申我係認同嘅。即係如果你覺得佢嗰下 moment 一賽後冇衝去撳住啲隊友，其實係助紂為虐，係愛理不理，亦都係一個叫做邪惡嘅表現的時候 OK。咁調翻轉我咁樣，亦都可以詮釋為其實美斯都有釋出佢嘅善意啦。當然好多人就會又拎咗奧隊之前喺處理挪威對巴西賽後啲衝突嘅時候，你見到奧隊咧係即刻衝出嚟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唔同嘅呢度引申出嚟嘅話題，我覺得其實唔同嘅隊長或者唔同嘅 leader 都有佢唔同嘅 character。其實奧隊調翻轉係咪真係好完美？亦都唔係啊！曾經有阿仙奴嘅球迷亦都有批評過奧隊唔夠資格喎，唔夠懷斯咁識講嘢，唔夠懷斯咁 vocal 喎。咁但係奧隊喺世界盃嘅賽場亦都完美證明咗點解佢都係一個好好嘅隊長啦。咁就係對住巴西嗰件事，喺兩隊衝突完之後，然之後奧隊一衝埋嚟咧，立走自己啲隊友咧，啲隊友全部即刻聽佢話，全部即刻 back down。呢樣嘢就話到俾你聽奧隊嗰個嘅領導嘅氣質。咁而你見到譬如賽後贏波，奧隊都係引領全場去打嗰個鼓啦，去大家做嗰個 fighting role 啦。咁所以係咯，即係我覺得點樣嘅 leader 都好，都一定會有佢批評嘅地方。有啲人批評就覺得奧隊個表現唔配，又或者佢係好靜嘅，即係人係冇完美嘅 OK。而我想講，如果你公道地講，美斯點解係一個隊長？更大程度上點解係一個領袖？更大程度上唔係佢本身有呢種 leadership， 唔係有呢種領袖氣質而係因為佢好波OK。即係以往有啲好多好波嘅球員，佢哋都唔係隊長嚟㗎。即係例如02年朗拿度嘅好波啦外星人啦。咁但係嗰屆嘅巴西隊嘅隊長其實係卡富 OK。呢位老大哥係巴西嘅一個重中之重嘅精神靈魂。尼馬14年世界盃可以話 carry 住巴西喺個進攻線上面，但係其實佢都唔係隊長嚟嘅。泰亞高斯華先至係佢哋嘅隊長 ，OK。咁而你睇翻阿根廷歷代隊長有兩種人，一就係馬勒當拿美斯，可以歸為一類，就係天才型，用球技去 carry 一隊國家，用不斷嘅場上嘅奇蹟球技帶俾到大家嘅希望，去令到阿根廷嘅國民對佢哋係寄予盼望。而嗰種嘅隊長，馬勒當拿同美斯都係一類嚟嘅。當然馬勒當拿其實如果你要咁樣比仲 extreme 啲添，馬勒當拿大佬當年都已經即係有啲吸毒嘅傳聞啦，跟住紀律又唔好啦。
咁如果你用翻，你諗下，如果馬勒當拿生存喺而家呢個世代啊，應該俾人仲鬧得金，覺得佢冇資格做隊長。咁但係有冇資格或者係咪一個稱職嘅領袖隊長？其實唔係得我哋用一啲所謂嘅道德高地或者我哋去 set 嘅唯一嘅標準，亦都冇一個唯一嘅標準啦。正如我頭先所講，係有幾個唔同嘅維度去 judge 嗰個人係咪一個隊長嚟㗎嘛？咁對於阿根廷上下嚟講，馬勒當拿、美斯呢類型咁好波嘅球員就係佢哋嘅隊長。咁當然中間其實阿根廷都有啲嘅鐵血隊長啊，就係斯蒙尼、艾耶拉啊、蘇聯或者10年嘅時候嘅馬斯查蘭奴。咁呢類型就唔係一啲好波型嘅球員做隊長啦，就係、類似頭先嗰啲咩卡富啊、泰亞高斯華啊，類似呢一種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望翻今屆嘅世界盃陣容，即係如果我又攞翻呢個卡富同埋呢個朗拿度做例子啦，咁你就即係可能有啲人就會 challenge 話，喂，咁美斯唔一定要死霸隊長㗎，咁你咪俾其他人做咯。咁試問下啦，今屆阿根廷，你又覺得有邊個球員可以有卡富咁樣嘅壓場、咁樣精神領導嘅能力？又或者唔好用巴西，用翻阿根廷啊，就係、以前馬斯查蘭奴、艾耶拉嗰種好波得嚟，即係唔係最好波嗰種啦，而又好有鐵血精神咧。羅美路喺熱刺做隊長都俾人調啦，唔好講喺阿根廷啦。咁馬天尼斯亦都好明顯唔係一個最佳嘅人選啦，始終又唔係 outfield player。咁亦都你話喺國家隊嗰個資歷，其實雖然佢都幫國家隊立下咗好多汗馬功勞啦，自從用咗去做正選之後，咁但係始終都唔係嗰皮啦，比起美斯。咁另外奧達文迪我諗都比較接近嘅，其實話晒都老大哥夠老，亦都係多朝嘅元老。咁但係問題奧達文迪今年其實喺世界盃上面都唔係主力嚟㗎嘛，主力都係羅美路 OK， 咁搭住馬天尼斯，係馬天尼斯傷先至被逼要換奧達文迪出嚟嘅啫。咁又即係你唔係一個後備嘅球員做一個隊長，咁其實冇啊！你一望咁咪就係美斯咯。咁所以點解就係美斯咯 ？OK， 所以如果即係呢一個角度嚟就好好分析咗俾你聽，點解美斯就係阿根廷嘅隊長咯總結嚟講，我自己覺得關於美斯係咪一個領袖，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睇法嘅，係正常嘅，因為每個人都有唔同把尺去量度㗎嘛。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你千祈唔好以為自己把尺就係全部咯。我成日都會咁樣去告誡，或者係成日都會咁樣去提醒自己，就係自己睇嘅嘢有時都未必夠闊嘅，所以都會聽下唔同嘅人去睇下點樣睇呢件事。譬如我都有聽即係文傑嘅節目，去點樣去覺得美斯都未係一個好全面嘅領袖，或者係點樣係唔係一個領袖嘅風範 OK。咁佢講嗰啲 point 其實唔係唔 fair 嚟嘅，咁只不過我覺得除咗喺嗰啲面向之外，從另一個角度就係話俾你聽點解美斯就算佢有呢啲嘅缺陷，佢都依然係唔敢講所有，但係可能係99%阿根廷人民佢哋上下覺得 deserve 個隊長。你試下而家去阿根廷做個民調，睇下有幾多% 嘅人覺得美斯唔 deserve 做隊長，或者係咪一個有領袖風範嘅球員。咁所以我覺得領袖氣質或者領導風範呢樣嘢係一件好主觀啦，亦都係有幾樣嘢加埋去構成去比分嘅一件事。咁第二樣嘢就係今屆我自己覺得就好多，其實都唔係今屆，其實近呢幾年都係啦。我哋唔中意一隊波，譬如話大家啱啱嗰屆英超好多人唔中意阿仙奴，咁嚟到今屆世界盃就我唔中意阿根廷咁樣啦，咁就可能會 make up 好多嘅古仔或者放大一啲嘢啦。例如就美斯嘅另一個爭議啦，就係安素兩黃一紅離場嘅時候講開個兩黃一紅嘅時候，我都覺得係冇乜爭議嘅。即係調翻轉，其實基本上真係睇你咧本身有冇一個好既定嘅立場，然之後你有 bias 咧就會放大啲嘢。即係我見到有啲調翻轉啲阿根廷嘅球迷會唔喺香港嘅，唔知可能邊個地方啦，就話今場個球證咧就用咗個斯洛文尼亞嘅球證，用歐洲嘅球證去吹一場歐洲對南美隊嘅球隊，注定已經係劣勢啦。咁再加上安素個波其實擺明已經收咗腳㗎啦，咁所以其實就係黑黑地嘅。咁但係你問我個波，你就算收咗腳，但係你本身個去勢都唔好，再加上即係一物治一物啦。即係我覺得阿根廷呢啲抽水嘢或者呢啲太 aggressive 嘅嘢，正正就係俾今日
呢場波西班牙一啲拉馬西亞式嘅，你話演藝學院又好點都好啦，放大咗咁咪無所遁形咯，係咪先？平時嗰啲人哋可能就硬食你一嘢就唔出聲，咁但係西班牙就好聰明，好識得去放大一啲嘢，去等球證去明，即係去alert到有啲咁樣嘅犯規嘅存在啦嚇。咁所以講翻美斯去做小學雞咁啊，報串呢個古古尼亞揞口嗰單嘢，咁喺美斯嘅角度，咁其實佢都好 make sense 咁樣去做。咁同埋今屆亦都唔係佢第一個咁樣去做啊，即係之前巴拉圭亞米朗咪就係咁樣，亦都係領咗嘢咯。軒卡比都係咁樣舐過嘢啦。咁啊，所以我自己都幾搞笑嘅，覺得即係當發生喺其他隊嘅時候，因為唔係阿根廷啊嘛，咁你冇咁反佢啊嘛，你就覺得好正常喎，反而仲要話係你啲揞住個嘴講嘢嘅人抵死啦，咁轉咗個 rules 你都唔跟，或者係又唔帶個腦翻工踢波咁樣，咁去到呢個關頭啊，你就會話美斯小學雞啊，美斯無恥啊咁樣，咁真係龍門任你擺，我自己覺得。咁所以我覺得美斯本身係冇乜問題嘅，即係如果佢係想呢樣嘢去煮死下古古尼亞喺當時嗰個競技嘅角度嚟講，咁我想帶出嘅一樣嘢咧係引申出嚟咧好多假嘅資訊啊，例如就話咩賽後咧有好多報道就話咩古古尼亞就喺度話今屆世界盃令我最意外就係見到美斯去咁樣去嘗試令我攞張紅牌，咁我估唔到係一個咁樣嘅人，我以為佢係一個好 humble 嘅人。其實呢啲一聽你都知唔對路啦，再加上你都望真啲咧，你而家好搞笑啊！你出假新聞好易嘅咋，配翻啲比賽畫面啦，加張嗰個球員咧喺一個某個記者會度，跟住咧就加啲句子就得㗎啦。即係你望下呢張古古尼亞，首先件衫唔係最 update 嗰件啦，後面個 backdrop 都唔係今屆世界盃嗰啲 backdrop 嚟咧，睇啲 sponsor 都知咩料啦。咁但係咧就一傳十，十傳百，百傳千咧，就會個人咧都會就好信配圖作文。樣嘢又好似好啱你嘅何青喎，又好似係喎講中要害，或者係就係咁樣可以煽播仇恨，或者係證明連當事人都睇唔過眼啦。等我 share 出去先 ，OK， 好多呢啲嘢。我想講就係亨利咧先係最慘啊！亨利咧成日都俾人咧put their word into his mouth 啊！阿根廷對埃及咁賽後亦都有人就話亨利話呢場係咩世界上最大嘅劫案之一。亦都再之前亦都有人就引用亨利就話咩麥巴比唔知點啦，唔肯簡迪隻手就話佢臭串。然之後咧，總之其實之前阿仙奴嘅比賽都係都有好多阿仙奴比賽之後咧就又會整亨利呢張相出嚟啦，然之後就話亨利講個乜乜柒柒咁樣啦，搞到亨利咧之前其實都忍唔住一兩次今屆出個聲就話唔該你哋咧去睇呢啲 po 嘅時候去做下 fact check 先。睇下有冇相關嘅片段去證明我真係講過呢啲嘢，即係亨利有時話：屌你我都冇上過呢個 show， 或者呢場波我根本都冇做賽後嘅 pundit， 我都冇 cover 呢場波，何來我無啦啦發表呢場波嘅 comment 咧？所以搞到亨利咧都好無奈。我自己對於呢啲現象都好無奈，最無奈咧就係都有唔少就係譬如一啲好大嘅足球專業啦喺香港咁就會睇完呢啲咧又信嘅喎，然之後又真係唔 fact check 又真係報喎，然之後又真係好多球迷睇完之後咧，又喺留言區度圍爐又鬧埋一份，又屌埋一份，跟住其實都幾好笑嘅，跟住發現其實係假，但好似係冇人覺得係應該要正視啦，或者冇人覺得就算假咁又點啊？係咪先？咁所以今屆世界盃就因為立場咧嘅問題我覺得就好多二元對立即係 OK。我支持呢隊波，或者我唔中意呢隊波，所以呢隊波咧，所有嘅嘢都一定要係衰嘅，一定要從最壞嘅面向去睇佢哋。你有冇諗過其實壞人都會有好嘅 moment？ 調翻轉好好嘅嘢，好正義嘅嘢，好好嘅人其實都有去做錯嘢或者有壞嘅一面咧。唔係所有嘢都一定要 go either way 嘅 extreme 先至係好事。但係即係今屆世界盃我觀察到一個唔係咁好嘅現象，就係而家嘅球迷真係越嚟越極端。當你一剔咗晒咧，你就只會係咁睇嗰邊嗰啲嘅資訊。當你係譬如中意阿根廷嘅時候，你就會睇好多支持阿根廷嘅嘢，你就會覺得反阿根廷嗰啲人咧，全部都係盲反上腦嘅，冇根冇據嘅。我啲球員操嘢其實全部都有原因 ，OK， 情有可原。或者覺得有好多嘅陰謀論調翻轉。
當你反阿根廷嘅時候，任何阿根廷球員去做一樣嘢，你都覺得係有人包庇佢，有人佢係 FIFA Boys 美斯做嘅每一樣嘢都係唔啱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就唔應該撕裂到咁樣，亦都知道咧，即係可能近呢幾年啦，有時因為香港唔知係咪即係個社會氣氛比較抑壓啲啊，咁大家要啲渠道去發泄啦。咁你想睇波 leisure 呢樣嘢係咪先好 leisure 好純粹嘅 entertainment 咁發泄唔到嘅怨氣，咁就可能就喺自己中意嘅足球運動身上咧，就可以隨意發泄啦。我唔中意呢隊波，我就要煮死呢隊波我有我行使我嘅言論自由，我行使我嘅freedom of speech， 去就算不問真假都好，我就去見到一啲嘅言論我就轉載唔去諗唔去思考。咁我自己覺得其實咁樣其實就並唔健康嘅，亦都即係我覺得深刻就會淪落咗我哋有時可能不似一啲所謂咩小粉紅剩嗰啲，其實就冇乜兩樣嘅啫。咁所以我自己嘅總結就係希望大家喺欣賞球賽之餘咧，都保持翻一個即係我唔係要大家樣樣嘢都要深入分析話深入去睇下咩戰術我覺得唔同嘅球迷有唔同嘅需求，或者係有唔同嘅 capacity 去吸收唔同嘅內容啦。咁但係至少一啲factual 嘅或者啲新聞嘅嘢，我覺得大家係可以抱翻少少求真精神啦，同埋就唔使下下都上綱上線嘅，或者唔好咁雙重標準啊！即係當一樣嘢發生喺你唔中意嘅嘢嘅時候，你就將佢發到無限咁大。但係當發生喺自己隊嘅時候，你就調翻轉喎，你就成個 narrative 咧係唔同晒嘅喎。今屆都真係好多假新聞啦！即係其實呢個喺香港就相對上冇咁誇張嘅，因為唔關可能爭阿根廷事就講緊呢一啲咩 Donald Trump 同爺馬又話咩賽後爺馬唔想佢隻手啲人又加鹽加醋又剪接又剩咧，就塑造到爺馬好似好唔願意呢一個特朗普隻手事完就特朗普喺頒獎之前2個星期就插過西班牙嘅，話西班牙政府好垃圾，就唔想同西班牙做任何嘅生意來往，然之後就啲人就攞呢樣嘢就話爺馬就犀利啦，識得為國報翻一戰之仇，攞完冠軍之後就唔騷鳩特朗普咁樣，同埋都有啲人就話爺馬賽後就拎住個巴勒斯坦旗喺度揈嚟揈去，咁但係其實呢張 AI 嘅改圖嚟㗎，或者係改嘅片，其實 AI 咧係好先進，又可以做到好多嘢咧，好真㗎，即係大家都要真係識得分下真假，即係呢個 OK。爺馬同埋美斯呢張咁細嘅合照都可以用 AI 咧去整咗一個好 cute 嘅影片 OK， 咁所以有心人咧有心帶風向嘅時候去作一啲假嘅內容咧就係煽動大家冇經大腦思考嘅情緒咧，就會好容易咧就會成為呢個燎原之火咧去即呢個假嘅資訊就會好快 widespread 曬出去OK， 咁雖然爺馬的確咧係有曾經發布過一啲支持巴勒斯坦嘅言論嘅 OK， 關於爺馬其實佢都有唔少假嘅消息，都一直以嚟都好多人都係當係真㗎。例如咧早一兩屆定唔知呢屆咧就成日都話爺馬有性病㗎嘛，有咩 STD 又話佢有梅毒定唔知點㗎嘛。之前其實係唔知最初喺邊度一啲又係啲鳩噏嘅新聞傳出嚟結果好多人咧都信嘅喎，跟住所以一傳話爺馬又有女朋友啦，又唔知點啦。我睇嗰啲香港媒體下面嗰啲 comment 咧，就全部都話爺馬小心啦，即係有性病唔知乜乜乜。其實你只要 fact check 下就知道，其實根本都冇一個確信或者可信嘅消息係話爺馬有性病嘅 OK。所以真假難分呢個世界，但係希望大家好好善用自己嘅腦袋，就係我今日呢個世界盃後嘅少少感想嘅總結啦 OK。好世界盃完啦，亦都希望種種嘅紛擾啦，無論你係反阿根廷都好啦，或者係即係中意阿根廷而覺得好委屈都好啦，希望可以盡快放下 OK， 向前望。世界盃已經過咗，都感謝各支嘅球隊帶嚟今屆好精彩嘅世界盃，即係咩元素都有。都係其中一屆我自己睇過最精彩嘅世界盃之一 OK。我都有幸
就通過好多場嘅聲音直播同大家一齊見證住今屆嘅賽事啦。咁好快翻返去到球會嘅賽事啦，咁所以嚟緊啦，咁啊星期日如果打風就夜晚啦，咁啊搞個轉會廣場嘅 live 啦。咁另外就都陸陸續續有好多唔同嘅轉會消息，尤其是即係阿仙奴方面都有唔少啦。咁啊，所以都會做翻啲影片嘅內容啦。嚟緊呢一兩個星期都係集中翻喺轉會有關嘅。咁啊，所以都係嗰句啦，記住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小弟 YouTube channel。咁我哋下次嘅節目時間再見，拜拜。